一位校長叫每學校舞蹈會嘅舞蹈學校嘅校長，叫做咩名啊？徐滿芬佢咧因為俾人搶劫，咁而家咧知道咧搶劫嘅時候咧就個意外咧撞親個頭㗎，係嘛？初初咧以為係俾人膊頭死嘅，咁咧就係實際上一啲線索都冇，冇辦法揾到佢邊個係兇手，所以咧就喺度靜，都冇可能揾到㗎啦，因為又冇目擊證人，又冇任何嘅攝錄系統，咁咧真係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可能徐校長佢嘅靈性佢嘅靈魂一路通水，咁咧我哋睇得到就好偶然嗰個查理用嘅八達通就出咗嚟，用完就抌咗，有人執咗，警察知道咗，即刻點啊？路追，從啲線索裏面咧揾到呢個就係最可能嘅疑犯，而家捉到佢咧，全部都認晒。我哋會睇得到呢個八達通好似通水咁樣，係嘛？實際上咧，今日喺福音裏面咧，我哋都聽到咧，我哋都睇到咧，實際上啲星星都會通水嘅喎。宇宙嘅君王誕生響我哋整個大地呢個銀河系嘅地球，宇宙嘅君王，啲星星咧都俾一啲信息我哋。咁而咧，猶太人同埋猶太嘅君王咧，佢哋咧苦而不知，佢哋嚟到探望，好似我哋今日可能都有啲好遠離嘅，有冇試過？有冇好遠離嘅地方？就今日咧，我哋有個 family from Philippines我哋They are from Manila, and they are visiting Hong Kong, and they stay in Penta Hotel. 佢哋今日咧係嚟到喺菲律賓嗰度嚟到我哋中間，唔知係乜嘢，不過咧我哋知道係一啲係一路吸引，係喺度遊覽嘅，去住響呢個月蘭酒店嗰度，佢哋過嚟呢度參加彌撒。嗱，我哋會發現到咧，就咁簡單，有好多好似偶然嘅，不過咧，實上係天主嘅吸引，天主係引領緊我哋嘅。我哋唔好留意咧，我哋有冇留意啲線索咧？如果你留意嘅時候咧，好敏鋭咁留意嘅時候咧，少少嘅喐動，少少嘅喐動咧，我哋就一路咁樣見到咧，係天主愛我哋。係天主一路祝福緊我哋，係俾緊我哋一個係好想我哋去一齊嘅生活。所以我哋會見到當時嘅猶太王，佢自己懵然不知，不過咧見到一啲嘉賓嚟到，哇！自己嘅好似猶太王嘅身份嚟到嘅時候咧，佢係點樣嘅？佢內心嘅喐動係點樣咧？有冇留意咧？大家如果靜低落嚟嘅睇翻佢究竟想點樣？實際上已經知道答案，明知係天主降生成人，亦都去尋找聖經而揾到答案嘅。
你哋知唔知道好清晰嘅答案，但係偏偏又唔肯接受咧？我哋都可能係咁嘅，明知天主存在啦，明知佢係愛我哋嘅啦，我哋偏偏要啦，有可能會唔愛佢嘅喎，係嘛？有可能逃避佢嘅喎。我哋睇見今日咧，係見到周圍各地嘅人都讚美天主、光榮天主、崇拜天主，但我哋偏偏咧好冷淡，或者好即係疏遠。黑落德王咧，佢點解咁樣做咧？點解咁？原來咧，你睇得到佢有好多嘅私心。佢嘅私心係好想自己做皇帝做到幾時啊？越長越好啦，唔使俾人佔到個皇位啦。更加希望佢自己嘅仔、佢啲孫嗰啲繼續做呢個皇帝。不過咧，我哋會睇得到，原來實際上我哋呢個世界，我哋根本係天主創造我哋，唔係我哋自己出現嘅，無端端出現咗呢個世界。我哋原來係響天主嘅計劃裏面嘅，但係我哋冇留意佢嘅計劃，反而自己全部計劃晒自己嘅嘢。我哋開始會同天主爭得，就好似黑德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會見到佢嘅痛苦，佢覺得係俾人凌辱，佢覺得啲線索佢自己唔知，而咧你知道晒，佢自己最後咧唔知點解嗰啲賢士或者啲皇帝，個個都同佢唔合作嘅，所以咧呢個時間咧反而咧係好失望。我哋知道咧跟住就死嘅，我哋知道咧佢個皇位咧好快脆嗰啲佢個整個嘅家族都好快脆消。所以留意下，今日我哋得到天主嘅恩寵吸引，而咧慢慢體會到佢係喺我哋中間召喚我哋成為咗基督徒，我哋係點樣去生活嘅咧？我哋見到咧三個賢士做一個好好嘅榜樣嘅，佢送啲乜嘢禮物俾耶穌咧？佢送嘅禮物，你哋買個禮物啊？買禮物好多時咧要諗下啲禮物啱唔啱嘅，唔啱咧，你會發覺到都唔知我係做乜嘢。但係咧，今日我哋會見到三個賢士去俾嘅禮物係點樣嘅？實際上去俾黃金奉獻俾耶穌基督咧，係代表住